Hello，大家好，咁又係我 Wetland 專家啊。咁豪宅市場大旺啊，咁10月份接連成交咗3單嘅 Wetland Seasons Bay 嘅複式單位成交啦。咁今個月咧又嚟啦，咁啊11月26號咁啊成交咗一單咧 RV5，咁啊複式5樓6樓連天台嘅單位，咁啊上咗成交記錄冊㗎啦，咁啊成咗14398000。咁呢個價錢咧係連埋車位嘅。咁啊，估算車位大概就150萬左右啦。咁啊，即係個單位咧大概係1290萬，尺價相當之平啦。咁啊，11300蚊啦。咁啊，就喺我身後邊呢度啊，RV5。咁啊，行遠少少望一望啦。啊，就係呢個單位呢度。咁啊，一入門口就見到客廳同飯廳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出邊就係一個無敵嘅開揚靚景，濕地公園米埔。咁啊，遠望咧就係深圳市景。咁客廳嘅右手邊咧，呢個單位咧就係有一個睡房嘅。咁啊，睡房都夠擺4尺床同埋衣櫃喎。咁啊，一樣係靚景啦。咁呢啲豪宅咧，通常一入門口咧就有一個客廁嘅，咁啊一入門口就可以洗下手咁樣咯。咁啊飯廳或者客廳啦，出邊就係一個平台嘅位置，咁佢咧都有啲戶外嘅傢俬喎。出邊就望住一個都係米埔濕地公園景啦。咁啊呢邊平台仲有個位可以走過嚟嘅喎。咁啊就係單位嘅另外一邊。咁呢度咧係可以由廚房走出嚟嘅，咁啊可以喺度曬衫啦。咁出邊就係屋苑其他座數嘅位置啦。咁啊入翻去客廳，咁啊睇下廚房啦。咁廚房呢度就係雪櫃啦。咁佢咧微波爐、焗爐同埋蒸爐咧係分開2個爐嘅。平時一般嗰啲單位咧就3合1。咁呢個 L 型嘅廚房啦，大量嘅備餐空間，明火。咁呢度就係工人房啦，有埋鋪廁。咁呢個位咧就係頭先出邊平台經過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廚房出去都得嘅。咁啊，再睇睇整個客廳同飯廳啦。咁啊，少少好似一個大嘅女字廳咁樣啦。咁啊，上去睇下樓上房間嘅樓層。一上到嚟呢度就係當係一個偏廳咁樣啦，有啲人將佢改成房都有嘅，有見過嘅。出嚟一個平台，有張搖搖椅坐喺度，揈下揈下咁樣就睇住一個咁靚嘅景。睇下雀仔，咁旁邊咧就有個士多房啦，細細地一個 store room。咁啊睇埋呢度另外一個睡房，咁啊再入去咧主人房啦。咁呢度就擺一個大床啦，king size床。咁啊出邊有個工作平台，出邊就係望住一樣啦，米埔景。遠望咧就深圳市景。跟住呢度就係主人房嘅套廁啦。咁通常咧呢度咧就應該就預咗一排到頂衣櫃咁樣噶啦，咁啊留翻條路，咁啊入去行個套廁。套廁廁所當然一定有窗啦，雙星盤，2個鏡，咁啊浴缸，咁可以喺度沖完花灑再落去浸浴都得嘅。咁啊4個房加儲物室，咁啊睇落有個客廁添。咁你見啦，別墅嘅用料咧，同我平時拍開嗰啲咧，都係高貴好多。咁上嚟睇埋個天台啦。咁天台咧就唔算話好大嘅啫，咁啊290幾尺啦。你見啊有啲戶外嘅台凳送埋俾你嘅，咁有啲植物裝飾咁樣啦，有水有電，咁啊一樣係望住一個咁靚嘅濕地公園景觀啊。咁啊好開心啦！咁啊再次恭喜業主買到件咁樣嘅平靚正嘅單位啊！咁啊如果有興趣接收多啲關於 Wetland 嘅資訊咧，咁啊歡迎訂閱我 Wetland 專家嘅 channel。多謝各位。